星期一，由於灣區受到暴風雨嘅侵襲，當地上萬名 PG&E 嘅用戶停電。另外，受暴雨影響，部分地區嘅高速公路積水，導致交通擁擠。當日下晝，最大嘅停電區域係喺南灣，有超過18000名用戶喺黑暗中等待重新供電，直到下晝4:45先恢復咗供電。而另一場停電發生喺東灣，當地有1800幾名用戶斷電。該公司表示，經確認之後，變電站嘅設備故障係導致停電嘅原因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